各位弟兄姊妹你好，好開心咧！今日係我哋柴浸詩歌分享頻道嘅新嘅一輯喎。咁今日最開心咧就可以邀請到陳勝伯伯啦、陳志偉弟兄佢仔仔、佢嘅新抱陳黃慧冰姊妹同埋佢孫陳子瑩姊妹咧接受我哋今次嘅訪問。咁我咧係呢一輯嘅主持蔡李文師母。OK， 係啊。歡迎大家好，歡迎你好，係想陳勝伯伯你好啊，好，可唔可以問下你咧？你係咪2019年嘅3月就第一次嚟柴灣浸信會㗎？係啊，好歡迎你哋啊！不如你哋又分享一下咧，點解你哋會嚟柴灣浸信會嘅？係好啦，咁我講啦嚇，咁我翻嚟柴灣浸信會咧，我哋就應該2019年，即係我同我太太嚟先，跟住就我爸先再嚟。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原因母會係愛群有浸信會嘅，因為灣仔。咁如果叫我爸嗰時就浸一齊翻教會崇拜，咁一年紀大啦，咁驚過佢搭車上落，因為我爸我阿媽喺柴灣興華村住嘅，係啊，咁我哋為咗驚個安全理由咧，咁就喺興華附近咧揾一間教會。俾佢繼續有教會嘅生活，咁所以咧就揾柴灣浸信會基本上就。所以其實你哋當時嚟柴灣浸信會聚會嘅時候咧，就係諗住帶爸爸媽媽嚟嘅。冇錯。佢哋適應咗之後就一齊，我哋一齊落咗嚟。哦，咁樣。係。咁我第一次咧接待你哋，即係譬如嚟柴浸啦，我哋有唔同嘅人接待噶嘛，係邊位接待你哋嘅？仲記唔記得？我就記得，係啊，陳慧冰牧師。哦，哇，陳牧師咧就接待陳氏家庭，慧冰牧師嚟接待我哋慧冰姊妹喎，真係奇妙啦，好奇妙。你仲記唔記得我哋點樣認識㗎？慧冰，我記得我係識你先嘅。熟你先嘅，係啊！我記得咧，我好想認識下柴浸家啲弟兄姊妹。咁我心目中咧，梗係認識下啲牧者先啦。咁我記得有一日崇拜咧，我喺下樓梯嘅時候撞到蔡師母，我又唔敢肯定喎。咁迎面望嘅時候，我叫聲蔡師母咁你咧就好匆忙咁落咗樓梯，擰翻轉頭望我喎。咁我嗰陣時就肯定呢一位就係蔡師母啦。我諗我哋嗰次咁樣見面之後咧，就交換咗電話啦。好快咧就可以阿慧冰咧就介紹咗一個做手工肥皂鹼嘅手工嘅一個好叻嘅姊妹啦。咁亦都好願意咧做一批俾我哋柴浸，俾我哋咧可以好似一個福音愚工咁樣派俾街坊，咁樣開始熟嘅。咁熟咗之後咧，其實你哋點解應該話咧？幾時開始投入多啲啊？除咗嗰個奉獻啊，送俾弟兄姊妹之外啦，或者送俾街坊咧做福音愚工啦，咁你哋幾時開始咧投入教會嘅小組啊、教會生活㗎？咁過咗一排之後，我真係又係你介紹啦，我同我太太咧就入咗呢個成人班嘅第二組嘅團契。哦，係啦，咁有去翻團，每個禮拜都有翻團契啦。咁因於嗰幾年之後咧，因為我轉咗份工嘅時間，所以已經好少翻團契啦已經。我就比較少咗喺教會侍奉啊各方面。咁我太太比較多，同我女都多。我咧都係因為蔡師母咁咧就介紹咗我入去呢個嘅多家小組啦，一個婦女嘅小組啦，好開心啊！嗰度好似一個姊妹嘅大家庭一樣。我咧就係應該係加入咗柴浸之後咧，就開始有侍奉啦。咁首先會喺聖樂小組度做彈琴先嘅，跟住之後再入埋詩班，係啊。咁而家仲會喺安息禮拜小組度做司琴。係啊，好多謝你哋啊！自從你哋即係慢慢願意加入柴浸，同我哋一齊生活之後咧，咁又開始侍奉喎。不如再講俾弟兄姊妹認識你哋多啲啊！再講下你哋點樣信耶穌嘅。哦 ，OK， 咁介紹我自己先啦。我頭先講過咧，我爸、我太太同我女，我仲有一個仔嘅，係啦。咁點樣信耶穌？點樣可以接觸到基督教咧？咁就由我女開始講啦。
我哋細個咧，其實係住喺灣仔嘅舊樓嘅，咁就環境比較昏暗啦。咁同埋我哋細個係跟我哋上一代，即係阿爺阿嫲同埋婆婆佢哋嘅宗教咯。咁係屋企會擺神櫃嘅，同埋擺偶像嘅。咁後來我哥就入幼稚園啦，咁係間有基督教背景嘅幼稚園。咁我2歲嗰年咧，屋企就開始有一啲好奇怪嘅靈異嘅事情發生啦，咁包括可能喺屋企見到一啲陌生嘅面孔會出現啦。我記得我見過一個阿婆瞓喺我阿媽張床個位度，咁佢試過瞓覺嘅時候會覺得有嘢擲住我咁樣。咁後來阿爸阿媽咧就將呢啲事情咧話俾我阿哥當時嘅幼稚園老師聽。咁當時個老師啊校長就約埋嗰間教會嘅牧師上嚟我哋屋企。咁就幫我哋搬走咗個神櫃，搬走咗個偶像。咁自此之後呢，我哋屋企就恢復平靜，然後我哋都開始返教會。所以其實你哋嘅信耶穌呢，同喺幼稚園裏邊、喺學校裏邊嗰個福音工作啊，嗰個牧養係好有關係。係啊，所以柴浸都係嘅。係啊，類似柴浸嗰當時嘅教會一樣。係冇錯。相信咧，教會辦學咧，就係好想將基督嘅精神咧，去教俾我哋嘅下一代嚇，將個教育嚇，除咗係教課本上嘅知識，都好想咧，無論大人細蚊仔都可以認識福音，認識耶穌，然後跟隨耶穌。呢個先係最要佢哋學到嘅真理。係啊，冇錯。所以學校辦到，我哋柴浸咧都係要咁樣直福波。冇錯，深入社群，見證基督。係啦，咁啊。除咗即係就係咁樣開始咧，你哋就加入即係信咗耶穌啦。就係邊一年受浸加入教會㗎？我上加入教會係2001年復活節。係啊。係喺翻會。你係家人一齊？唔係，我同我太太先。咁跟住我爸咧就2011年聖誕節同我媽一齊。咁我女就後啲。係啦。咁你係點樣信耶穌啊？雖然你知道呢件事之後，我其實因為由細個開始返，咁所以一直都知道係有神嘅存在。咁但係我諗我決志係中學嘅時候，咁就係因為好似係應該要做嘅事情，因為細個開始返啊嘛。咁但係到即係一直都確實唔到自己嘅信心去受浸，咁所以我係去到後來，我自己又即係去過外國啦，然後又有即係自己一個喺外國生活，經歷咗一啲事情之後，就確實知道神係真係喺度睇住我，佢真係一直帶領住我去行。咁之後翻返嚟香港先至真係受浸咯。咁嗰陣時應該係15-16年咯。好好啊！信仰咧真係唔係因為爸爸媽媽信我哋做仔女嘅就自然信，係一定要自己真係經歷呢個信仰路。喺缺乏嘅時候經歷恩典啊，喺猶豫嘅時候咧就學習信心交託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信仰之路。冇錯。好開心係聽到你哋係一家人咁樣去即係相一個一個咁樣去相信耶穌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爺爺嫲嫲係點樣信主嘅？可以啊。咁其實咧在我嚟講咧，向家人傳福音，其實真係唔係一帆風順。當中亦都試過有失望啦，有失落啦。但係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唔好放棄。我記得最初我為兩個老人家去祈禱有8年嘅啦。咁一個響以前教會嗰度咧有一個嘅3福個人佈道嘅訓練，咁我就去報讀呢一個訓練。咁阿爺阿嫲咧就係我第2個嘅福音對象，哥哥就係第1嘅。咁好記得咧就係當晚咧就係約咗我嘅導師啦，同埋我一位嘅同學去上去阿爺阿嫲屋企啦，因為喺晚上嚟嘅，等老人家食咗飯先至上去啦。咁就導師咧就同阿爺阿嫲去講整全嘅福音。咁當導師問阿陳伯、陳太，你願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個人嘅救主啊？阿爺當時岌頭嘅。但當問阿爺阿嫲嘅時候咧，
阿嫲就並落碌咗落地下，暈咗。咁當時真係稍為混亂。咁好記得就係導師同埋另一個同學咧，就喺度仍然陪阿爺去繼續去問佢嘅心事啦。咁我就陪奶奶去咗東區醫院。咁後尾到第二日當時奶奶都仲未去有咩嘅決定，因為暈低咗。咁第二日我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奶奶突然間同我講，佢話：阿冰啊，返到屋企幫我拆走啲神櫃。我當時都好愕，諗唔到佢點解會咁樣。我只係知道神已經打開咗我奶奶嘅心門，同時神亦都係俾咗一支嘅強心針我。我好感恩就係奶奶喺嗰一刻好清楚同我講，我願意信耶穌。呢一個係一個好真實、好感動嘅事情。咁同年啦，咁喺11年嘅7月，我個三福嘅報道嗰個嘅訓練結業禮啦。咁老爺奶奶亦都喺當時被邀請在內嘅。咁有張相咧，我係留做紀念嘅。我係揸住個咪，當時咧膽粗粗問我老爺奶奶：你哋決咗志咯噃，有冇諗過喺眾人面前接受呢個水禮啊？承認公開承認啊？咁當時老爺好快脆就話：好啊！就呢個聖誕節啦，咁哇，咁正！呢一個係一個莫大嘅喜訊。當時嚟講，亦都係我完全係意料不及，係啦。咁跟住老爺一路同奶奶一路咁樣返教會啊，咁佢哋係穩定嘅。咁而且佢哋好乖嘅，就係亦都有上呢個大字班啦，同埋咧返團契嘅。所以神嘅時間咧，真係唔係我哋可以知道，就係要依靠神。一步一步咁跟佢，咁佢一定會有佢嘅時間，有佢心意嗬。咁除咗爸爸媽媽做咁多嘢喎，爺爺嫲嫲身上，你又做過啲乜嘢啊？我喺阿爺阿嫲信主嗰日咧，就帶埋我哋成家人，包括姑姐，就一齊去咗影貼紙相。咁應該係我阿爺阿嫲第一次，我都係。所以嗱，各位弟兄姊妹有機會嘅帶爸爸媽媽去影貼紙相係好嘅，唔係淨係同你啲朋友仔影貼紙相。啱啱講到姑姐啊，嗬，其實都感恩嘅。姑姐係雖然近期即係啱啱過安息啦，但係佢都係近期信主，亦都加入咗柴灣浸信會，有床天水禮嚇。阿陳牧師咧就幫佢呢個施水禮嘅嚇，係好感恩啦。係喺嗰個時間都有神嘅呢個同在，所以你哋一家嚇咁樣堅持，相信耶穌，上主咧就要祝福一家，係真係好感恩。咁你哋信咗主啦，又各種原因又嚟到柴浸啦，當然我哋好歡迎啦嚇。嚟咗柴浸之後咧，我見你哋都開始即係都好全程投入服侍喎，不如又分享下，即係你就少啲，我少啲嚇，不過都有參加個教會，有啲出去派單張啊，同埋加入滿華樓啊嘛，上樓佢派嗰啲福袋啊嗰啲啊，同埋你有教會有報道會有做陪談員嘅，最近有一次同太太一齊出去街頭報道，所以如果我有冇侍奉係有，咁阿慧冰咧，你喺教會嘅服侍？我而家喺教會有參與服侍，就柴娃娃嘅導師啦，咁同埋柴門小精兵嘅導師啦，咁今年就係呢個嘅聖誕籌委嘅文書啦，咁亦都有參加呢個嘅街頭報導啦，咁同埋呢個配探員咧，我都有份去參與服侍同埋學習。真係好感恩，你哋大家有唔同嘅恩賜，咁就一家人咁樣去服侍，係啊。咁咧，我知道今日咧，你哋又好想同我哋分享一首詩歌喎，嚇，如鹿渴慕溪水，可唔可以分享點解你哋會揀呢一首詩歌？呢首詩歌我女揀嘅，問佢咧。咁揀呢首歌，呢首歌咧其實係我好細個小學嘅時候學嘅，咁因為呢首歌好易上口嗰個旋律，然後佢嘅歌詞都好直白。你係我好朋友，你係我嘅兄弟，你係我嘅大君王。
咁有小朋友係絕對聽得明嘅。咁所以即係呢首歌喺我細細個就一路喺我個腦入邊。咁我雖然我由細翻到大啦，咁但係其實我哋生活喺一個世俗嘅環境，每日都遇到好多挑戰、困難或者好多挫折嘅時候咧，呢首歌就會帶我翻去神嘅面前，令我知道其實唔係自己一個嘅，你可以依靠神，咁然後就一路陪住我成長咯。咁所以都好想送呢首歌俾大家嘅。係啊，呢首歌真係好特別，同埋咧最開心或者我為你哋感恩啦，就係你哋係一家人都好喜歡呢一首歌嚇，願意用呢一首歌嚟彼此鼓勵。今日好開心啦，咁有陳氏嘅家庭啦，同我哋有呢一個嘅信仰心路歷程嘅分享。咁咧，我哋就細心去欣賞佢哋嘅獻唱。咁詩歌頻道咧就到呢度結束啦。下個拜拜，拜拜。無溪水我靈亦可無罪，求你，唯有你是我神，所愛我渴望來敬拜你，你是我的盾牌力量，我心靈為降服於你，唯有你是我神，所愛我渴望來敬拜你，你是我好朋友，是兄弟又是我的大君王。你超過愛任何人，更超過世上萬物。你是我的盾牌力量，我心靈為降服於你，唯有你是我神，所愛我渴望來敬拜你，我要你勝過世，上金銀自由力量滿我心。